好啦，咁第二咧就想講講咧呢個公營醫療收費改革嘅詳情啦。咁今次咧就大部分收費都有增加，俾人印象咧就好似政府喺度發窮惡咁。但係我就唔係咁認為嘅。加價同時咧，嗰啲有新增咗咩咧？就係全年嘅收費上限，無論市民睇幾多次，總之上限都係1萬蚊。過咗呢個咧，政府孭晒。咁我覺得由急症室增加收費到長遠每年有個上限以上係政府俾咧，其實就係睇出市民平衡咗一個急症室俾人濫用，同埋長遠嗰啲長期病患者、嗰啲香港居民嘅長期嘅醫療嘅需要嘅，同埋嗰個經濟負擔嘅。不過咧，就住急症室收費咧，就有個問題啦。今次佢係咩咧？你聽啲名啊嚇，佢第一類就危殆，第二類咧就危急，咁就免費嘅。跟住第三就叫做緊急，第四就叫做次緊急，第五類咧就叫做非緊急咧，就係由今日嘅180蚊就加到400蚊。咁好多市民就同我講，佢都唔知點解會得係非緊急，會得同次緊急同緊急係同一個級數，係咪？應該就係急同唔急嘅啫，係咪？咁你將急之中你分開兩種，一種就危殆，同埋咧係危急；另外一種咧就係叫做緊急同埋次緊急。咁應該分3級噶嘛，係咪？咁好多市民都會覺得係危殆嗰啲，你咪免費，係咪？咁你中間有啲叫做緊急同埋次緊急嘅，你冇理由一收就收400，同埋非緊急一樣都係收咁多嘛。咁政府就要出嚟解釋啦。嗱，我所理解咧，我問過政府嘅，原來緊急、次緊急同埋非緊急咧，醫學上就聽起上嚟好似好大分別。其實好多時就係同類嗰樣嘢，佢哋就覺得而家急症室最俾人濫用，塞住晒，就搞到成個運作，好多人就要等好耐啦。咁同埋其實應該收嘅費用就收唔到咧，係喺呢個緊急同埋次緊急嗰類咁嘅病症，就唔係淨係睇個名，係實實在在咧，到底嗰個實際係啲咩嘅？即係情況咁嘅，咁政府就出嚟解釋，要俾啲範例啊，市民先知道原來呢堆嘢名就好唔同啦，其實都係大致上同樣嗰類嘢嚟嘅。咁基本上咧，佢就仲有一樣嘢就係2年檢討一次啦。咁呢樣嘢咧，我哋實政圓桌係絕對支持。你諗下，今次財赤搞咗咁多嘢出嚟。我哋有9條免費嘅行車隧道，成世都唔收錢；有5條全日收錢嘅收費隧道咧，就幾廿年冇加過。最近陳美寶局長就話，城門隧道同埋香港仔隧道30年冇加過啊嘛，咁咪要檢討啊嘛，係咪？總之而家好簡單，政府收嘅費用咧係幾廿年都唔喐嘅，唔敢喐嘅啊。咁但係咧，老實，我哋最低工資1年加一次，係咪？我哋公務員又年年加薪，除咗今年凍薪，咁樣長遠咧，呢個都唔知係乜嘢嘅理財政策，必然就係當我嘅社會越嚟越富裕，跟住我哋嘅經濟有增長咧，其實就係市民嘅收入會加，佢相對付出嘅嘢都係要加。不過未必加咁多啦，咁所以所有公共服務幾廿年唔加咧，我哋實政圓桌覺得根本呢個係政府失職，長遠嘅理財政策唔應該係咁嘅。咁所以佢而家話2年檢討一次咧，嗱我唔知啊，下一屆嘅又可以話唔做啦，跟住又即係10幾20年都唔理啦。咁我至少搞掂呢一屆，咁所以我都覺得盧寵茂局長咧係有勇氣去面對一個或者前朝唔敢掂嘅一個問題嘅。